唔知道各位有冇試過你 trade 嘅時候俾人哋 sweep 咗你嘅 stop loss 之後先去你嘅 TP 咧，或者俾呢個 market 嘅價格產生咗一個假嘅動作啦，令到你估錯方向，令到你入錯方向啦，或者有時候見到價格去咗你嘅唔想要唔理想嘅位置之後，先去你嘅目標價位咧。咁其實你有冇諗過呢啲都唔係你嘅錯誤，唔係你嘅分析錯誤，而呢啲係 market 會做嘅行為呢？或者冇 trade 過嘅朋友們有冇聽過咩叫聰明錢概念呢？係啦，咁今日咧就會介紹大家聰明錢概念，亦都叫 ICT concept。咁 ICT concept 咧係由一個 Michael 嘅一個 trader 咧去誒、研發出嚟嘅，係啦。咁 ICT 咧其實難聽啲嚟講咧係 mix with 唔同嘅 concept 啦，有 SNR，有唔同嘅liquidity 啊，亦都可能抄唔同嘅 supply and demand 啦，係啦。咁 ICT 嘅角度咧嘅分析角度係由 market makers 嘅角度去出發啦。咁嘅意思係啲咩？我哋就會用機構同埋 market makers 嘅角度去了解個市場啦。咁所以而家開始之前，而家我希望大家可以眯一眯眼，幻想自己一個 market makers，OK？幻想自己一個操控緊盤嘅人類，係啦。咁開始之前呢，都係要講翻循例一句，就係呢一條片淨係僅供教育用途啦，OK？唔會構成任何金融或者投資嘅建議啦。交易係涉及風險啦，係啦，交易係涉及風險啦。市場上面係充滿住唔同嘅可能性，充滿住唔同嘅機率，所以市場上冇100%嘅準確，亦都冇100%嘅錯誤，係啦。咁所以你贏 trade 嘅就多謝自己，你分析啱咗，你輸咗你都唔好怪任何人，係啦，唔好怪任何人，純粹係個 market 上面 probability 今次係好唔好彩咁樣去咗第二邊，傾向咗第二邊，係啦。講第一樣嘢先啦，講流動性先啦。流動性喺 ICT 角度嚟講係啲咩啊？喺 ICT 角度嚟講，佢覺得 market makers 同埋唔同嘅機構係專登係會坑唔同嘅 stop loss 啦，retail traders 嘅 stop loss 啦。咁我自己有 back test 過6年嘅經驗啦，係啦，即係past 6年嘅NQ 啦。咁我係發現咗係真係有呢一個 pattern，我亦都相信呢個概念就係 market makers 即係機構係會專登 target 你呢啲 retail traders 或者我哋呢啲 retail traders 應該咁講，係啦。咁講 liquidity 之前，講翻 liquidity 嘅規則啦。規則係啲咩啊？咁咧 liquidity 係有分兩種嘅 liquidity 嘅，喺我哋ICT 角度嚟講，有 buy side 同埋 sell side。buy side 係咩啊？buy side 就係上面嘅流動性，sell side 就係下面嘅流動性。OK，一陣會解釋咩叫 buy side 同埋 sell side。總之你記住有兩樣啦。OK，咁咧佢哋兩樣咧，其實價格都係會掃走你嘅，係啦，但係有分次序嘅，OK，即係 for example，價格總係會先向一邊移動啦，先會向第二邊移動啦，咁就好似 sweep 呢個 buy side 之後，先再 sweep 呢個 sell side，或者 sweep 咗呢個 data high，先再 sweep 呢個 data low。如果你冇 trade 過 ICT 嚟講，你 trading field 嚟睇咧，其實都見到好多呢啲有咁嘅行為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 market 嘅循例慣性啦，係啦，循例慣性。咁啱啱講完有 buy side 同 sell side 啦，咁啲 buy side 同 sell side 喺邊度咧？係啦，咁其實咧 buy side 同 sell side 就喺 swing high 同 swing low 啦，我哋叫波段高點或者波段低點啦，係啦。咁呢啲位置咧就係散戶啦，我哋呢啲散戶啦，韭菜啦，稱為 OK retail traders set 嘅 stop loss 嘅位置啦。咁其實你可能問點解我哋要擺啲 stop loss 喺呢一啲位置度？其實我哋冇位擺嘅。stop loss 或者 swing high、swing low 嘅位置就係我哋唯一可以最安全擺嘅 stop loss 位置咯，係啦。咁咩叫 swing high、swing low？就係由3支 candle 整成嘅一個 V shape 嘅一個 recovery 啦。咁你見到有兩個綠色啦，係嘛？兩個綠色同埋一個紅色啦，或者兩個紅色，OK，一個綠色啦，係啦。咁呢一啲就係叫 swing high 同埋 swing low 啦，OK。咁其實
swing high 同 swing low 係一個最 basic 嘅 liquidity 啦，係啦。咁啱啱講完 liquidity 喺邊度嘅時候，而家教大家有分邊兩種嘅流動性啦。OK，除咗 buy side 同 sell side 之餘咧，其實佢哋仲有更加深奧嘅 pattern 出嚟，會俾大家了解啦。咁咧，第一個名叫高阻力流動性啦 （high resistant liquidity） 同埋 low resistant liquidity。OK，佢分兩種嘅，係啦。咁咩叫高阻力流動性啊？就係意思係 equal highs 咯、section highs 咯，同埋 data high， 或者係一個 sweep 咗上一個 swing low 或者high 嘅一個位置啊，咁就叫 high resistant liquidity 啦。OK，咁但係喺我角度嚟講咧，swing high 同普通嘅 swing high、swing low、section high lows 唔及 equal highs、equal lows 咁真係高阻力流動性。OK，咁講咗高阻力流動性啦 ，equal highs、equal lows。咁咩叫 equal highs、equal lows 啊？就係當一個 swing high 個頂同第二個 swing high 嘅頂，OK，喺同一個價格位置，OK，就會叫咩啊？就會叫 equal highs 咯，OK。咁或者 equal lows 啊，即係好似同一個位置 swing low 同一個位置，OK。咁咧第二種咧就叫 low resistant liquidity，我哋就會叫 trendline liquidities 啦，OK，trendline liquidities，OK。咁 trendline liquidities 點解會叫低阻力咧？陣間就會解釋噶啦。咁喺我嘅 backtest 入邊咧，或者我而家有 trade 嘅時候咧，我係發現咗我係會專登 focus 落高阻力先啦，之後先再 focus 落低阻力先嘅，係啦。咁我而家就會解釋點解咧。因為其實你諗下，如果一個 market makers，OK，你可以假設性你推上個價格，穿過呢個價格，你要使用5蚊，係啦。呢度之後假設一個 swing high 係有10蚊，OK，咁要兩個 swing high 咪乘咗20咯，係咪等於20咯？如果用5蚊就可以 sweep 走你20蚊，咁佢咪賺15蚊咯，係嘛？咁如果呢度好似推你落去要5蚊，呢度20蚊，又係賺15蚊咯，OK，係嘛？咁點解呢啲又叫低阻力咧？或者點解我會咁少啲 focus 低阻力流動性度咧？因為如果你價格上係呢度推5蚊，呢度有10蚊，佢賺5蚊，再推5蚊，先再賺5蚊，如此類推啦。1、2、3，可能呢度有3個 swing low 啊嘛，OK，咁我就會叫咩啊？就可能用咗15蚊去賺15蚊咯。但係呢度可以用5蚊推15蚊嘅時候，你估下邊度賺啲？係嘛？咁所以 equal highs equal lows 咧係大家應該要去 focus 啦，係啦，focus 多過 trendline liquidities，係啦，trendline liquidities 都係要 focus，因為呢一個都係會影響你嘅機率問題啦，係啦。咁除咗 equal highs equal lows 咧，我都會叫有第二種叫做真係高阻力流動性咧，就係同 equal highs equal low 一樣，好相近嘅，係啦。叫咩咧？個名叫 relative equal highs equal lows，咩意思啊？就係價格 OK，好相近嘅 OK，好相近嘅 OK，好相近嘅位置 OK，唔一定係同一個 level，但係好相近嘅位置。而呢個 swing 上一個 swing high 冇 sweep 到再上一個 swing high，而佢哋兩個嘅價格位置係好相近到可能得幾蚊美金或者幾 tick 嘅唔同啦。咁我哋就會叫 relative equal highs，或者如果喺反翻嚟講，喺 swing low 嚟講就係叫 relative equal lows 啊。咁呢個你大家都要注意啊，因為呢個係超級重要啦。OK，咁係咯，講完呢兩種啦，我哋講 session high、session lows、previous days highs 同埋 previous day low。咁咧呢啲係叫咩啊？叫時區嘅高點同埋低點，或者係叫一個前一日最高價同埋最低價。咁點解又係咁重要咧？因為我講咗啲咩啊？High resistant liquidity 係咩？好多張單喺上面嘅位置，比起其他普通嘅位置嚟講更加多單啊！即係亦都點講咧？即係更加多嘢食一對 market makers 嚟講。咁所以點樣啊？所以我哋係又係要小心呢啲啦，小心呢啲啦。OK。咁咧點解 session high lows 會係變成 high resistant 或者咁多單咧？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交易嘅高點同低點嘅時候，代表咩？好多呢啲 stop loss 啊，OK，會擺喺度啊嘛，係嘛？如果你 trade 你做 short 嘅時候，你會擺 stop loss 喺呢一度啊，擺呢一度啊，定係擺呢一度啊？梗係會擺呢一度，因為呢度最安全啊嘛。最安全嘅地方係咩啊？最危險嘅地方咧就係啦。咁呢個就係解釋個 session highs 同埋 lows 啦。咁 previous day high 同 previous day low 咧，係啲咩啊？又咁 previous day high 同 low 咧，
咁就係當可能唔係日內交易嘅人啦，可能係 swing traders 啊、長揸啊，或者係唔同嘅投資者啦，佢哋專中意係用啲大時數嘅時間去入場，同埋去做成一個 SL 嘅時候，可能 one hour、four hour、daily time frame、weekly time frame 去做一個入場嘅。咁佢哋 stop loss 擺邊？通常會擺喺 previous day high 同埋 previous day low 啊，因為呢一個位置係最安全噶嘛，都係個最安全啦。對於呢啲swing traders 嚟講。咁講咗個 session 嘅 highs 同 lows 啦，咁我哋點樣分 session 咧？我哋點樣分 session 咧？咁其實好簡單，就係用呢個時間啦，7點 PM 呢個美國時間啦，7點 PM 去3 AM 就係亞洲亞盤啦。呢個就係3 AM 同埋至到11點半 AM 嘅就係叫倫敦嘅盤啦，同埋我哋叫 New York 盤就係叫US Opening 啦，我哋叫咁就係9點半 AM 至到4點半PM。咁我哋香港咧係10點半開始啦，喺英國嚟講係2點半開始啦。OK，咁大家記住呢啲時間，因為咧呢啲時間係大家要開始工作嘅時間，係啦。我就唔建議大家 trade 呢個 London 或者 Asia 咧，就建議大家唔使諗啦，係啦，因為咧嗰度係比較低呢個volume啦，令到你嘅 probability 較低啦，咁亦都走勢會慢啲嘅，令到你贏錢又慢啲，贏錢機率又細啲嘅時候，OK，咁我就覺得唔值得博，不如等翻 New York 先會作為最好嘅一個選擇啦，係啦。咁講完 session high lows 啦，咁我哋而家講下 data high low 同埋我哋稱為 news candle 啦，係啦。咁呢個係我最中意嘅一個liquidity pools 啦，係啦，即係最正，講真真係最正。OK，即係如果你唔識呢一個 data high data low 咧，我唔好同我講你係識 trade 嘅。OK，因為呢一個 data high data low 係一個極高勝率、極高 RR 嘅一個set up 嚟嘅。OK，咁啱啱講咗啲咩啊？價格係會點樣啊？sweep 咗其中一個 data high 先啊嘛，再 sweep data low 啦。咁喺 market 嚟講咧，90% 咧係當日係會 sweep 晒兩個 data high 同 data low 啦，係啦，90% 嚟講啦。咁呢一個 idea 咧唔係嚟自 ICT 嘅，係啦，係嚟自一個 ICT trader 叫 Doji 嘅人去發明咗呢一件事啦，係啦。咁data low 就係當新聞啦 news candle 出現咗嘅時候，OK，我哋稱為 red folder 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有人會 trade 新聞噶嘛，機構同埋唔同嘅 retail traders 或者係 market makers 都係會 trade OK 新聞，令到呢一啲 wick 頂上面咧啲流動性係多過其他嘅 wick 啦，OK，甚至可能係多過 session high lows 添，係啦。就係可能 for example，特朗普話唔打伊朗嘅時候，大家想買入嘅時候，OK，會有勁多 trade 喺呢啲 week 嘅時候，勁多 trade 出現啦，令到啲咩啊？令到呢度好多嘅 stop losses 啦，OK，咁就係咯，就係咁簡單。咁而家講晒所有liquidity 啦，咁我而家 rank 下 liquidity 啦。咁 liquidity 就好似一個女人咁樣啦，越靚咧就越正嘅，係啦，越靚就越正，越吸引咯，可以話，即係我哋價格就會越俾 liquidity 吸引啦。OK，咁最正嘅一定係 high resistance liquidity 啦，係啦，咁就係例如有啲咩啊？例如有 data high、data low、equal highs、equal lows，或者係 session highs low，或者係 previous day high and low 啦。咁係咯，咁 A 咧就係叫 session high lows 啦。你唔係啱啱 Pango，你唔係講話呢個都係 high resistance liquidity 係？但係喺 high resistance liquidity 嚟講，佢哋都有分 layer 嘅，都有分大細嘅。OK，咁 session high lows 係比較細啲啦，因為對我嚟講，我寧願 focus 落 equal highs equal lows 多過去 focus section 嘅 high lows 係啦。咁 B tier 就有啲咩啊？low resistance liquidity 啊，OK，咁就都係重要嘅。但係如果我見到 high resistance liquidity 嘅時候，我就會 ignore 晒呢啲 A、B、C 係啦嘅行為啦。或者我見到 session high lows 嘅時候，我就可能會比較 focus 落 session high lows 多過可能 low resistance liquidity 同埋 swing high swing low 啦。就如此類推。咁 C tier 就係普通嘅 swing high swing low 啦。咁就係咯，就係咁簡單。咁奉勸一句，大家就係叫 better the liquidity，the higher the confidence，the higher the probability 啊。係啦，咁係咩意思啊？就係如果你個 liquidity 係最好嘅、最正嘅，啱啱我個 list 上面最正嘅時候，代表啲咩啊？你嘅機率價格會掃走嗰度嘅流動性嘅機率係幾多啊？係高過其他噶嘛，所以咪你嘅 trade 會點啊？higher probability，higher confidence 咯，係啦。而家講完 liquidity 啊，
我哋教咩啊？教 terms 啦，教 terms 啦，係啦。咁我哋總共有4個最重要嘅 terms，大家要學啦。OK，咁第一樣嘢就係 break of structure 啦。OK，break of structure 咩？break of structure 就係當價格突破咗前高或者前低，係啦，咁就叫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相信大家都知咩叫上行通道啦，係啦。唔識嘅，我可以去我 IG Reels 度學啦，或者係睇我 Notion 去學啦，係啦。咁就係 higher high 喺呢度啦，係嘛？higher high 有 higher low，OK，如此類推啦。咁當價格咧係咁不斷突破前高嘅時候咧，OK 就叫 break of structure 啦，係啦。咁之後咧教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同埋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呢兩個一樣嘅啫，就係當一個上行通道 OK 突然間變化喎 OK sweep 咗 higher low 喎，突然間 OK 之後再變成一個向下嘅行走嘅時候，呢度就會叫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啦，OK，change of character 啦，OK，咁而當價格咁樣做啦，或者叫 market structure shift 都係叫當價格有咁樣做嘅時候咧，代表啲咩啊？代表就係價格要變化啦，就係可能係會由升變跌啦。OK，咁就係咁簡單嘅啫。咁而家講 CISD 啦，change in state of delivery 啦。咁點解呢一個會比較重要，或者我會拖到最後先講咧？係因為 CISD 咧其實係好似 support and resistance S&R 策略入邊嘅resistance 變翻 support 變 resistance，OK 就係 break out 之後 retest 之後再向嗰邊行駛啦。咁咧 CISD 就好似咁樣啦，就係當一個 OK 一個 swing high，我哋唔計 wick 嘅，計個 open 同埋 close 呢兩個 candle 嘅 open 同 close 就會叫一個位置啦，即係當價格穿透咗去 OK 企實咗嘅時候咧，咁就會變成一個 CISD 啦。CISD 咁就代表咩啊？喺 SNR 嘅角度嚟講係咩啊？break out right 之後點咩啊？retest 再向上咯，咁呢個叫 CISD 啦。咁喺 SNR 嚟講就係叫 break and retest 啦。咁呢一個 CISD 係好好用嘅，喺呢一個大啲 time frame 嚟講係會作出一個好大好大嘅走勢嘅變化啦，可以話係啦。咩叫 Fib 啊？咁 Fib 其實係一個工具啦。OK，如果識 trade 或者 trade 過嘅人，應該都會知咩叫 Fibonacci 啦。OK，如果冇 trade 過嘅唔緊要，因為而家教緊你啊嘛，係咪先？Fibonacci 係一個工具啦，係一個用唔同嘅特別數字咧去產生喺 market 上面揾到一個 pattern 出嚟啦。OK，可以令到唔同嘅 trader 知道邊度有潛在嘅 reversal 嘅位置啊，或者潛在嘅 continuation 嘅位置，係啦，就係咁簡單。咁第一樣嘢啦，basic use for all traders 咧嘅 Fib 嘅用途就係 OTE 啦，係啦，optimal trade entry 最佳交易入場位啦。OK，咁咧我會稱為一個叫做 magic number 啦。OK，就係0.618至到0.786啦。咁就呢個位置 OTE 嘅時候，啲人可以點樣？啲人可以 take longs 啦，可能 take continuation longs 嘅時候就可能喺呢一個位置度啦。咁其實個 win rate 對於 OT 嚟講係幾高嘅，係啦，即係佢如果 take 1 to 2嚟講，其實佢贏嘅機率可能係50幾%啦，或者60% 啦。如果你再勁啲，可能60%，因為你知道價格點樣行使嘅時候，就會避免到啲 losers 啦。OK，就係咁簡單。咁呢個就係叫 OTE 啦，所以希望大家可以都係學識下佢啦，因為 OT 唔單止係一個入場工具嚟嘅，對我嚟講係一個同我講潛在有機會可以做continuation 嘅 trade 啦，係啦，亦都係 OT 同我講話，OK 呢一個位置我可能要 BE 喎，因為如果我 take 緊想搏 reversal 嘅時候，係啦，咁我就會用 OTA 揾一做一個位置去，我可以做一個 BE 啦，take partial 啦，或者直接可能係熄咗張單佢嘅，係啦。咁講完 basic use 啦，咁而家講翻 ICT 會用嚟做咩啦？OK，ICT 會用嚟做一個 equilibrium 啦，係啦，equilibrium 啦。咁 equilibrium 係啲咩啊？就係50%喺一個 range 入邊嘅50%啦。咁我哋會分成一個叫 premium 啦，同埋 discount 啦。OK，咁我哋香港人叫溢價同埋折價啦。OK，咁其實呢兩個係用嚟做咩㗎？咁其實呢一兩個係用嚟做一個 confluence。OK，confluence。就係意思係啲咩啊？如果價格升得太高嘅時候，我哋 retail traders 最罩忌係啲咩啊？就係高追啊嘛，係咪先？咁如果我哋有呢一個 tool 嚟講，可以同
OK，而家同啲 trader 講，我而家太高喎呢個位置，唔建議你高追嘅時候，你嘅 win rate 會唔會高啲？你會唔會 afford 到多啲 losses 啊？你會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就係、如果價格喺一個好逆價嘅位置，太 premium 太長啦，即係升得太多嘅時候，OK，我哋就唔會 take long 啦，OK，我哋就唔會高追啦，OK。而 discount 折價嘅時候，價格跌得太低嘅時候，我哋點樣啊？我哋亦都唔會去追空啦，係啦，追空啦就係、意思係點樣？就可能你見到跌好多嘅時候，你就繼續落，我就賭佢繼續落啦。咁如果你用賭嘅一個方法去 trade 嘅時候，你就唔係 trade 緊咯。所以建議大家都要學下咩叫 equilibrium 啦。OK，係啦。咁講埋 equilibrium 2.0啦。OK，咁 equilibrium 2.0係有啲咩唔同咧？就係今次係冇用到 fib 嘅，純粹因為我上一個 page 呢個係用緊 fib 啦，所以我順便講埋 equilibrium 啦，OK 嘅2.0啦，OK。咁講一講先，呢一個係一個8點半啦，OK，8點半嘅時間啦，OK，你當呢個8點半啦，OK，唔係9點半，8點半啦。咁我哋會用 midnight open 啦，同埋8點半嘅時間咧，去揾出我哋價格暫時而家係喺 deep premium 啦，premium 啦，少少 premium 啦，係一個 discount 啦，extremely discount 啦，定係一個喺 neutral 嘅位置，OK。咁我哋會用啲咩啊？就係用呢個 midnight open 啦，同埋一個A30 open 咧去誒判斷啦。點樣判斷？就係如果價格喺呢兩個 opening 嘅下面嚟講，係代表啲咩啊？而家價格喺一個 deep 嘅 discount 入邊啦，喺個折價入邊啦，係超級折價入邊代表咩啊？價格已經喺由夜晚凌晨開始跌到而家咯喎，咁我哋應該做啲咩啊？一係如果你個 bias 係 take short 嘅時候，你應該點樣啊？你要等價格回踩翻可能 9:30 open 嘅位置，或者回踩一個 PD array 啦，PD array 啦，咁我就會揀咩 PD array 啊？咁回踩一個 PD array 之後再做一個 continuation long，continuation shorts 啦，OK。或者如果價格係喺太高嘅位置，都係要等翻用翻 equilibrium 1.0同埋呢個 open 咧，去揾一個最佳嘅位置俾你尋求入場機會啦。OK，係啦，就好似 for example，而家呢度係一個0.50%啦，我哋50%啦，之後呢一度係呢個，你當呢一個係 midnight open，呢一個 A30 open，OK。咁呢 A30 open 啦，呢度係零啦，00啦，00就係 midnight 啦，OK。咁樣價格掂咗8點半嘅時間嘅時候，之後又咁啱跌咗50%到，係點啊？呢度好大機會有個好大機會嘅 continuation longs 俾你去做啦，OK，就係咁簡單。咁如果可能問啊，價格係有少少喺入呢個位置入邊咁點樣啊？代表咩啊？價格係有少少discount 咯，少少嘅折價，因為佢係比呢個時間比起 midnight open 嚟講係點樣啦？係低咗少少啊嘛，咁就少少折價，但係咧唔影響任何操作啦。如果喺 喺 midnight 上面，OK，但喺 8:30 嘅 candle 入邊咧，咁就係少少嘅逆價啦，就係高咗少少，但係你都可以仍然 take long 啦，純粹係你要比較小心啦，係就咁簡單。咁如果你話兩個位置都好相近啊，咁我就會只可以同你講就係價格而家喺個 neutral 嘅位置，你 take longs take shorts 全部 depends on liquidity 係啦。講完 equilibrium 啦，我而家教大家叫咩叫 standard deviation 啦，係啦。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係用 fib 啦、PD arrays 啦去尋求一個潛在嘅 reversals 啦，係啦。咁我哋會用呢個 setting 嘅，OK，-1、-2、-2.5同埋-4呢啲位置都係一個show 緊價格而家係喺有冇 deeply OK overextended 啦，OK。咁如果 overextended 點樣啊？價格我啱啱講緊啲咩？係會回踩啊嘛，係咪先？或者 reversal 啊，直接係咪？咁我哋就用呢個工具去揾潛在嘅位置啊。咁我哋點樣揾潛在位置？就用呢啲數字之餘，我哋增加用 PD arrays，PD arrays 一陣就會教 PD arrays 啦。咁 PD arrays 去用呢個數字加埋 PD arrays 去揾到一個入場位啊。可能喺呢一度，我見到個入場位，見到一個 rejection 喎，OK。咁我可能 take shorts 啦，係啦，take shorts 啦。咁我講明先，standard deviation 啲 standard deviation 咧，唔係新手應該用嘅一個入場技巧啦。因為咧standard deviation 咧係 win rate 係比較低啦，可能 win rate 可能淨係得
30% 啦，OK，或者40% 啦，OK。咁但係咧，你個 RR 就會高啦，係啦。咩叫 RR 咧？RR 就係意思係 reward ratio 啦，即係如果你想risk 250蚊，而你 target 500蚊，咁咪1:2咯，係咪先？即係總之就係你嘅止損啦，同埋你嘅盈虧比啦，我哋稱為係啦。之後但係會高啲啦，RR 就可能係 RR 3至到10R 啦。咁咧咩意思就係如果你輸咗10次，咪輸咗9次，你 take RR 10RR 嚟講咧，你輸咗9次，你都係仲係 profitable 嘅，即係你仲係賺緊錢嘅。OK，咁就可能呢一度啦，可能你呢個賺一個1:10嘅 trade 啦。OK，1:10嘅 trade 啦，咁你就可能 risk 250嘅時候，可能已經2500蚊啦。OK，2500蚊啦。咁就係咯，咁我哋建議大家用 PD arrays 嘅時候係用啲大啲嘅時數去睇啦，係啦。除咗係用啲大啲嘅時數 PD arrays 啦之餘，我哋都要用可能15至1小時嘅時間去揾出一個 swing high 同一個 swing low 去作為一個擺 flip 嘅位置啦，係啦，就咁簡單。咁我點樣擺 flip 咧？就係用一個 manipulation leg 啦，上一個 swing high 加埋 manipulation leg 咧，就會有一個 perfect 嘅位置俾你揾到價格係會盡量喺潛在嘅位置去 reversal 啦，係啦。咁講完 standard deviation 咧，咁我就講 flip on the wicks 啦，或者叫 PD array，或者喺 PD array 上面會用啦。OK，咁咧 flip 咧，我哋今次就會用咩 setting？實用1啦、0.75啦、0.5、0.25去作為一個猜測啦，會作為一個 confluence 又係咁咧。For example 呢一度好大支 wick 代表啲咩啊？大支 wick 代表啲咩？代表就係 buyer 想 take control 嘅時候，OK，點知俾 sellers 屌打咗喎，OK。OK，俾 sellers 屌打咗，咁點啊？佢就會嘗試衝破呢個 area 嘅時候，可能呢個 area 衝破呢個 area 嘅時候失敗咗啦。OK，咁我就會回踩翻 close 翻喺一個好底嘅地方啦。OK，咁嗰支 wick 咧就會代表唔同嘅阻力位啦。OK，咁如果下一支 candle 都衝破唔到，可能呢啲位置可能0.25嘅時候，咁代表咩？價格係而家喺一個 bearish 嘅狀況之下嘛，bearish 狀況之下，因為見到價格係冇力再向上咯，你咪個 bearish 嘅 bias。OK。咁如果係喺呢一度啦，可能一個好大嘅 rejection 向上啊，本來 OK，即係價格點知掂咗可能喺0.25嘅位置喎，咁代表咩？價格雖然係有 rejection，但係下支 candle sellers 都係仲係 take 緊 control 啦。OK，佢掂咗呢一個0.25到咩？Kind of bearish 咯。OK，kind of bearish 咯，就好似一個人咁樣啦，靚唔靚仔咁樣啦。OK。如果你揾彭于晏係 10 out of 10啦，OK，咁係靚仔啦，就好似呢個數字咁係1啦，OK，0就係最樣衰，1就最靚仔啦，OK，咁彭于晏係10 out of 10啦，最靚仔，咁我就會話係 super bullish 啦，OK，或者如果係用我嚟比較嚟講，我比較樣衰嘅，可能我係2 out of 10嘅，OK，for example，咁我係 bearish as fuck 啦，係啦，bearish as fuck 啦，就係咁簡單。OK，而家到講 PD arrays 啦，PD arrays 啦，係啦，呢個 PD arrays 其實就係唔同嘅area，我哋會尋求唔同嘅 continuation 或者 reversal 啦，係啦。咁等於 PD arrays 一定要學嘅就係 fair value gap 啦，fair value gap 公允價值缺口啊。OK，呢個名係勁撚 NPC，我唔明點解叫公允價值缺口啦，所以 fair value gap 我會叫 FVGs 啦，OK，或者叫 ABGs 啊。OK，講笑講笑。咁fair value gap 係啲咩啊？就係當3個同方向嘅 candle，OK，其實唔使同方向嘅，總之3個 candle 入邊中間有個空隙喺度咧，係啦，啲 wick 冇掂大家嘅時候就係一個 fair value gap，OK，bearish 就係一樣啦，OK，總之中間 OK 中間嗰支 candle 咧，我哋會斷定係一個 bullish 啦，定係一個 bearish 嘅一個 OK 一個反應啦，OK，咁我哋就意思可能如果呢一支中間 candle 係紅色嘅，咁係咩？叫 bearish 嘅 fair value gap 咯。中間係綠色嘅點樣啊？咪嗰個 bullish 嘅 fair value gap 啦，OK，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咧 fair value gap 係咩意思咧？就係指訂單未能完全交易啦，OK，即係因為價格升得太快嘅時候，呢一個世界唔係得我哋要 trade 噶嘛，我哋有成 billion 去 trade 噶嘛，係咪先？咁咧呢度係冇可能 fill 晒所有 orders 啦，OK，咁就會發生部分訂單被遺留嘅缺口啦，OK，咁如果你炒過富途嘅時候咧，可能有機會你炒啲微型啲嘅股啊，或者係你炒啲細啲嘅股嘅時候，OK，你有機會係會有 slippage 啦，或者係甚至係冇俾人入到 orders 啦，OK，就係咁，就係因為
太快咯，價格升得。咁呢個就 prove 翻 fair value gap 係真係存在，或者係 order flow 嚟講係一個叫 low volume trade area 啦。OK，咁就係咩意思啊？就係一個 inefficiency 啦。咁就係冇人 trade 嘅位置，對咩價格升得太快啦。OK，就咁簡單。咁 fair value gap 係拎嚟做啲咩啊？就係 fair value gap 就通常會價格係通常會回落翻呢一個位置啦。OK，再向上發展啦。OK，就係咁簡單嘅啫，純粹係 OK。呢度回踩翻落呢一個 fair value gap 就繼續向下發展啦。OK，咁 fair value gap 其實就係 prove 翻咩叫上行通道同埋下行通道啦。因為咧通常回落後即係會延續其趨勢㗎嘛，係咪先？咁呢度有個 bullish fair value gap for example，咁價格會點樣啊？點一點呢個 fair value gap，因為呢個咩升得太快啦。OK，咁我就回踩度食翻啲 order 之後再向上 break of structure。OK，之後再回踩呢度個 fair value gap，就好似呢度個 fair value gap 啦。OK，再回踩之後再 break of structure。OK，就係咁簡單嘅啫，係啦。OK，咁講完呢一個上行通道同埋下行通道咧，咁之後我就解釋 FVG 嘅用途喺邊度啦。OK，咁5至15分鐘同埋15至4 hour 就係 bias 同埋 condition 啦。呢兩個就一陣先會再講嘅，係啦。你再碌後少少就會再講啦。咁我就而家唔講住先啦。OK，咁我講咗 entry 先啦。OK，咩叫 entry 先就係點樣咧？我就而家睇一個 chart 啦。OK，咁我而家用緊一分鐘嘅 NQ 嚟睇啦。OK，咁我而家去睇一個求其一個 replay mode，可能睇呢一度。OK，for example。OK，佢就一個 fair value gap 出嚟喎。我見到一個 fair value gap 出嚟。OK，一個 bearish 嘅 fair value gap 啦。OK，bearish 嘅 fair value gap 係啦，喺呢度喎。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啊？咁我哋如果係見到咩啊？見到一個 market 嘅一個 structure shift 咗啦。OK，本身係向上趨勢噶嘛，本身向上噶嘛，係咪先 break of structure 啦？點知呢一度 OK，sweep 咗上一個嘅 high low 啦。咁我哋變成咗啲咩？變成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之後再 market shift 啦。OK，咁我而家見到 market shift，我想做空喎。咁我點樣做空啊？我就可以將褪前一個先，唔好意思啊。OK，見到個 bearish fair value gap，我就可以擺一個 order 喺呢一度啦。OK，可能 SL 擺翻一個前高嘅位置啦。OK，即係可能我 take 1 to 1啦。OK，呢個 risk 915蚊，我就要呢個 TP 呢度啦。OK，咁我就用一個 fair value gap 做一個入場啦。OK，入咗我嘅 orders 啦。你見到個好大嘅 rejection 啦。OK，而家 sweep 咗上一個嘅 low 啦。OK，係啦，再次 retest 咗多一次冇問題嘅，係啦。咁先入 TP 啦，咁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就係咗一個入場嘅位置，入場嘅用法啦。OK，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就咁我哋就可以 take 咗幾多個 trade，可能 take 咗一個for example 一個 1 to 1嘅 trade 啦。OK，就係咁簡單。咁講完呢一個啦，講完呢一個entry 啦，咁我哋講下一個啦。OK，講完 fair value gap 之後，我哋而家教inversion fair value gap 啦。咁 inversion fair value gap 係咩意思啊？就係當一個 bearish 嘅 FVG，OK，突然間俾一支好強大嘅bullish fair value gap，或者一個好 bearish 嘅 fair value gap，OK，吞沒咗成個fair value gap，我哋就叫 inversion 啦，叫一個 inverse fair value gap 啦。咁就係代表啲咩？代表就係價格想向上發展，因為啲咩啊？因為呢度啲 sellers 點啊，輸咗俾而家嘅 buyers 喎。OK，咁代表啲咩啊？代表就係價格想向上升啦，價格想向上升啦。咁呢一個就會表示到市場會可能出現反轉啦。咁就係咁簡單嘅啫。咁純粹就係 fair value gap 失敗咗，令到本身 sellers 輸晒之後 buyers take 翻 control 就咁簡單。咁 inversion fair value gap 咧，係嘅 size 係好重要嘅。OK，咩叫 size 好重要？就係個 gap 要夠大啦，即係佢 inverse 咗咧，我哋先會叫一個反轉嘅趨勢或者反轉嘅號角啦，稱為 OK。如果太細咧，其實唔會 prove 到啲咩，因為呢度啲咩？呢度啲 buyers 根本就好少，咁細個 gap 一定好少嘅時候，你 inverse 咗唔代表呢啲 sellers 係勁，唔代表 sellers 係勁過晒成一個 trend 嘅 buyers 啦。OK，咁所以我哋就唔會用一啲細嘅IFVG 去作為入場或者做任何嘢啦。OK，咁我哋咧 IFVG 係一個叫 entry model 啦，又叫啱啱我就用咗 show 個 fair value gap，而家 show 翻 IFVG 啦。咁 IFVG 係要配合翻大時數嘅 PD arrays，for example fair value gap 啦。咁係咯，就係咁簡單。咁啱啱講完大致上個 size 啦，咁我哋講翻用途啦。用途就係
15至4 hour 咧就會做一個 bias 啦，咁 1 to 5 minute 就一個 entry 啊，就咁簡單。咁我就 bias 其實又會講翻啦，所以我就可以 skip 去後面去了解啦。咁如果可能你問下5至10分鐘係嘅I3做啲咩？其實咧就係冇啊。唔需要去注意，後尾10分鐘 IFG 唔需要睇，OK。總之就係睇翻1至5分鐘，之後15分鐘就4 hour 啦，OK。咁而家講 entry 嘅 IFG，entry IFG。咁 entry IFG 咧其實好簡單，OK。For example 呢一度有個 bearish 嘅，OK，一個 bearish 嘅 gap 喺呢一度，OK。可能呢一度有個2 minute 嘅，OK，2 minute 嘅 bearish very gap，OK。咁我哋見到1 minute 嘅點樣啊？1 minute 本身有個fair value gap 喺呢一度啊嘛，係咪先？fair value gap 喺呢一度，咁點知啊？點樣啊？價格點樣啊？可唔可以 skip 落去啊？OK，價格咧就係 invalidate 咗佢喎，OK 就 inverse 咗佢喎。咁首先我哋睇 IFG 呢個 size 夠唔夠啊？請問呢個 size 夠唔夠啊？俾20 秒啊，唔係20 秒，5 秒5、4、3、2、1。OK，呢個 IFG 嘅 size 係夠㗎啦。OK，因為咩？你見到一個好明顯嘅 inversion 啦。OK，好明顯 inversion 啦。咁我就可以剔為一個 entry 啦，就係當佢 close invalidate 咗個 IFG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進場啦。我可能剔又係剔 1 to 1啦，假設性 OK。你可以剔大啲 R 都冇所謂，純粹係一個示範嘅啫。OK，可能呢度剔咗啦。OK，咁我可能我 stop loss 擺喺呢一度啦。假設性啫，係啦，咁我哋 OK 睇價格點樣行啦。可能都擺翻呢度先。可能價格咁輸咗啦，咁就成功 TP 啦，就係咁簡單。咁就呢個 entry 有啲第二個 entry 嘅 model 啦。咁呢個就會再下一條片再詳細講啦，或者下一個 playlist 就會詳細講啦。因為 IFG 冇你諗得咁簡單啦，或者冇你冇諗得咁輕鬆容易啦。OK。咁 OK 講完 entry 啦，講第二樣嘢啦，講 order block 啦。order block 係咩意思啊？當價格 reversal 嘅時候，OK，最尾一個 bullish candle 或者最尾一個反轉嘅 candle 嘅時候，OK，即係可能 for example 喺一個做多嘅趨勢之前，最後尾一個嘅做空嘅或者空嘅 candle 或者紅色 candle 啦，即係綠色同紅色啦，最尾一個唔同顏色嘅 candle 咧就係叫 order block 啦。OK，咁 order block 咧係代表啲咩價格？就係太快反轉嘅時候咧，你覺得呢一支 candle 會唔會又係夠唔夠人，即係夠唔夠時間同埋夠唔夠價格俾你 trade 晒可能 billions 嘅人喺呢個位置 trade 咧？冇可能噶嘛，係咪先？代表咩？呢度又係有啲空隙啦，有啲inefficient 喺呢一度啦。咁 order block 咧，除咗係會用一個 PD rate 之外，order block 係可以做一個 confirmation 係一個 reversal 嘅 confirmation 啦，又係啦。咁，但係我嚟講，我就係唔會用 order block 咧，係做一個 PD array 或者任何事啦。我就會用 order block 係成為一個我哋嘅最後嘅 stop loss 防禦啦，係啦，可以幫助你避免止損啦。或者係 continuation order block 咧，有咩唔同咧？就係佢雖然唔係一個 reversal 嘅樣啦，OK，唔係一個 reversal，唔係一個 fin shape 啦，但係佢係喺上一支好大 candle 之前一個第二個方向嘅 candle 啦。OK，咁第二個方向 candle 代表咩？呢個就係一個啲 market makers 咁樣係咁吸籌啦，係咁 trade 之後先產生一個好大嘅 movement 啦。所以呢個都係叫 continuous order block 啦。因為咧就係唔會夠呢啲咁大支 candle 一頭先唔會夠幾 billion 嘅人去食晒所有 orders 啦，所以就咁簡單。OK，而家講完呢個 order block 啦，我哋會講 breaker block 啦。OK，breaker block，breaker block 其實同 IFG 一樣，就意思係啲咩？上一個 order block，OK，上一啲 sellers，OK，呢度一定有好多 sellers 喺呢一度啦。OK，係啦，咁呢度好多 sellers 咧就係輸咗喎，輸咗俾呢度啲咩啊？呢度啲 buyers 喎，咁代表買啲 invalid 咯，係咪先？咁我咧 breaker block 咧就係 order block 嘅 IFG 版本啦，係啊，咁冇乜特別嘅啫。總之記住就係如果產生咗個 breaker block 代表啲咩？價格嘗試過推落去嘅時候，點知啊？buyers 又 take 翻 control 代表咩？價係超級 bullish，OK，超級 bullish 嘅情況之下代表啲咩啊？代表就係我哋唔應該做
應該做空啦，係啦，應該做空啦，因為價格呢度已經輸過一次仗啦，OK，輸過一次啦，好似阿仙奴打呢一個 PSG 咁樣，即係 PSG 贏咗阿仙奴啦，OK，咁代表咩？如果俾你揀，如果下次賭阿仙奴定打 PSG 嘅時候，一定會賭 PSG，因為啲咩機率大啲，因為佢識打贏阿仙奴嘛，係咪先？咁就咁簡單啦。咁講完 breaker block，我哋再講第二樣嘢，就係好似 breaker block 一齊叫 mitigation block 啦。咁其實呢樣嘢原理嘅啫，仲有咩唔同咧？就係 breaker block 係有輸到有 break of structure 先啦，之後先再產生一個 breaker block 出嚟啦，OK。mitigation block 就係冇 break of structure 啦，直接做一個 breaker block 出嚟，OK。咁咧mitigation block 就係冇輸到啦，所以我哋係唔會用 mitigation block 嘅，OK。仲有一個名稱就分清楚咩叫真嘅 breaker block，咩叫假嘅breaker block，係啦，就係咁簡單。咁 mitigation block 咧點解會我話會係冇乜用或者係冇乜明顯咧？因為講咗啲咩啊？價格會 sweep buy side 之後先 sweep sell side，或者 sweep 個 sell side 之後先 sweep buy side 啊嘛，係咪先？咁就係你見到呢個價格呢個趨勢嘅時候，sweep 咗 sell side 冇 sweep buy side，冇可能，冇可能。通價跌，價會 sweep 翻上去咯。咁所以我哋啲咩啲 stop loss 冇係咁樣 sweep，所以我就唔會用 mitigation block 啦。OK，咁就講完啲 block，你講翻 gap，OK。咁啊 gap 咧有啲咩叫 new walk 或者叫 end dot 啦，或者叫 new opening gap 啦，或者叫 new day opening gap，係咪啊？咁呢啲通常都會出現啦，因為有新聞啦，就 for example 突然間特朗普話我唔做啦，我辭職，我引咎辭職啊 ，OK。咁我啲大價會咩？可能會 bearish OK。咁如果一開始之前已經咁 bearish 嘅時候，大家唔會想喺呢一個價格 trade 噶嘛，係咪先？啲人就會直接跳啦，OK，跳咗落去，可能跳咗呢度，可能跳咗可能呢度幾多錢啊？可能兩嚿水啦，可能兩嚿水200U 嘅分別啦，OK。咁整咗一個 new opening gap 出嚟嘅時候咧，就好似一個 fair value gap 咁樣啦。咁雖然係冇人想 trade 嘅位置，但係當你跌完之後咧，呢個位置其實仲有啲肯去 trade 嘅人會 stuck 喺呢一度噶嘛，係咪先？咁咧價格就好似 FVG 咁樣吸引翻入呢個位置度啦，仲有一個 continuation 或者 invalidation 啦。咩叫 invalidation？就係如果價格穿即係企實翻一個 new opening gap，代表咩？buyers 都係願意繼續 buy 啦，咁就咩 bullish 嘅反應啦。OK，就係咁簡單。咁 imbalance 咧就同 M walk 差唔多啫，但係 volume imbalance 係即時咧，可能1分鐘嚟嘅一個 volume imbalance。OK，我即刻揾俾大家睇，係啦，好似冇乜可能咁樣，但係其實好易揾到嘅啫。OK，for example 呢一度啦，exactly 就係 OK，呢度咪一個 volume imbalance，見唔見啊？Open and close 係有個 gap 喺度啦，呢度有可能幾多差距咧？睇下先，可能有8個 tick 啦，2個 point 嘅差距啦。OK，雖然好細，但係亦都呢度嘅位置都係有人 trade 嘅。OK，有人 trade 嘅，咁就咁簡單啦。咁就會代表就係咩？價格就會掂翻落嚟之後再 sweep 再向上啦。OK，就咁簡單。咁而家講 suspension block 啊，suspension block 就基本上兩個嘅 volume imbalance 合埋一齊啦，就好似呢一度咁樣。OK，我哋見到啲咩？見到可能呢一度 OK 有2個 volume imbalance 代表啲咩啊？或者呢度有3個 volume imbalance代表啲咩啊？OK，呢度好 bullish 係嘛？咁我哋咩？我哋唔話拎個 suspension block 出嚟 suspension block 拉出嚟 OK，咁係咪先？咁呢個咪 suspension block 同其實咧 suspension block 咧就你可以又係當用 FVG 咁用啦。OK，所以呢度2咧都係當 FVG 咁用啫，可以係啦。咁就好似見到呢度有咩 reaction 啊？就係如果價格掂咗呢一個，可能呢一個 volume balance 咧，價格會點樣？價格會去翻上翻去啦。OK，有個 rejection 喺度啦，或者喺呢一度你見到啲咩？可能有少少有個 rejection 喺度，又係咪先？咁就係好簡單啦，就基本上好簡單啦。咁就係咁咯，係即係講 confluence。OK，啱啱就叫大家skip 到去呢度就開始睇翻 FVG 嘅用途啦。咁 condition 係啲咩？condition 就係我哋 set 自己一個scenario 出嚟啦，set 定一個幻想一個 scenario 出嚟，就係可能如果可能價格 respect 咗一個 bullish fair value gap 嘅時候，點樣我哋就代表咩？我哋要做多啦，因為點解？因為佢哋 respect 咗啊嘛，係咪先？咁如果可能個 scenario 唔同咗咯，如果個 scenario 係價格唔 respect 個看漲信號嘅時候，咁我哋咪做空咯，因為咩 invalidate 咗啊嘛，係咪先？咁就係咁簡單啦，就俾一個 scenario 俾自己去predict 價格會點樣做，或者係 predict 價格如果咁樣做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行動啦，係作出唔同嘅行為啦。OK，咁之後講 SMT divergence，SMT divergence 咧就係當 NQ 同 ES 啦。OK，講一講先 ，ES 係 S&P 啦，NQ 係 Nasdaq 啦，納斯達克啦。咁兩個係有 link 嘅。OK，兩個係心情侶咁樣嘅，好似就兩個做啲咩咧都係黐埋一嚿嘅，係啊，糖黐豆嚟嘅。咁兩個糖黐豆啦，咁佢哋兩個嘅嘅 movement 咧價格係一模一樣嘅，基本上係 OK。而家俾大家睇下啦 ，OK，見唔見到啊？係啦，可能係呢一度啊，呢一個位置啊，見唔見到？呢度係升，呢度係跌，啊，呢度升，呢度跌。OK，之後而家就可能會上翻去咁啊，而家咪上翻去咯，係嘛？或者呢度有一個 accumulation 啦，呢度 accumulation 啦，係嘛？見到一模一樣，基本上就係 OK。咁兩個糖黐豆喺度啦，咁但係如果佢哋發現咗屋企兩個，竟然去唔同地方喎，代表啲咩？有機會出軌咯，OK？咁
就有一個其中一度咩，就係表明其中一方可能存在陷阱啦，市場可能反轉啦。但係咧講明先啦，confluence 係咩意思啊？唔一定嘅，可能純粹一個去咗翻工，一個唔使翻工去咗放假咁樣。OK，咁呢度有一個成功嘅 SMT 例子就係呢度可能佢 ship 咗呢個 New York High 唔係 London High 啦，但係 ES 冇 ship London High 喎。咁呢度咩 trap 咗啲 buyers 喺度攞 buyers 咪以為可能 ES 都同佢一齊，可能一齊翻工啊，我哋兩個一齊翻工啊，咁佢就會做多啦。點知 OK 原來 SMT 出現咗喎，咁啊代表啲咩？價格係咩啊？價格係呢一個價格就係原來真係想去向下發展咯。OK，咁 ES 係一個領先啦，NQ 就係一個 lagging 啦，一個比較慢啲嘅index 啦，喺呢一個位置嚟講，OK 就咁簡單。咁之後講翻即係講 daily bars 啦，OK daily bars。咁daily bars 咧點樣揾咧？其實佢會基本上用翻 IFVG 同埋 fair value gap 同埋 new world opening gap 就可以搞得掂㗎啦。OK，咁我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咧 daily bars 就好似一個計數咁樣啦，就鬥多嘅啫，邊個多啲嘅邊個話事嘅，係啦。即係 for example 呢一度，OK，我哋可能價格而家呢度啦，OK。可能揾翻 9:30 出嚟先，9:30可能9點啦。for example 9點前我哋做一個 bus，OK。咁我而家見到啲咩？見到可能呢度個 fair value gap 啦，OK 代表咩啊？譬如大概 invalid 呢個 bullish fair value gap 啊嘛，係咪先？咁之後呢度個 bearish fair value gap 啦，但係 invalidate 咗啦，OK invalidate 咗，代表咩啊？價格 bullish 咯，OK 價格 bullish 咁我應該咩做多咯，OK 做多咯，係咪先？咁再加上我哋見到啲咩啊？呢度雖然左邊係有個bearish 嘅 fair value gap，但係點咩？又係呢個 invalidate 咗啦。invalidate 係咩意思？就係穿過同埋企實咗啦，close above 或者 close below 一個 gap 啦。OK，咁你見到係一個好 bullish 嘅形態。咁我哋寫低落，我哋 1 hour 係咩啊？bullish 啊。打錯字。hour bullish 啊，OK。4 hour 係點樣？睇下先。4 hour 同樣啦，呢度有咩？呢度有啲咩？個 volume imbalance 啊嘛，OK，咁就咁樣連埋一齊啦，OK，咁就要咩 ？4 hour 係點樣？4 hour 係 bullish 又係 OK，bullish，OK，咁30 minute 係點樣啦？30 minute 又係 bullish，因為係咩 ？inside 個 fair value gap 入邊啊嘛，OK，而咩啊？佢呢度做咗啲咩？可能係呢一度又係 invalidate 咗啦，OK，咁就係一個 bullish 反應啦，因為佢 inside 個 fair value gap，OK，個50 minute 係點樣咧？50 minute，OK。見到啲呢度見到啲咩啊 ？relative equal highs 啊嘛，係嘛？咁我哋咩 liquidity 代表咩 liquidity 係呢一度啊？OK，你最大嘅 liquidity 喺呢度啊。咁我哋點啊？我點咗 aim for long 先又係 OK。咁呢個15分鐘係點咩？15分鐘又係 bullish 啦，因為點解？因為 OK 佢一個 bullish 嘅 fair value gap 入邊之餘，佢呢一度有咩啊？invalidate 嘅 bearish 嘅 movement 啦，可能你問啊，點解呢度唔係一個代表係一個 bearish 啊？因為佢係 bearish，本身呢度係 bearish 嘅，OK。但係如果佢雖然 invalidate 呢一個 fair value gap，但係點樣？佢一掂咗第二個 fair value gap，對咩？價格有機會就係 continuation 啦，因為佢大致數嘅 trend 都係 bullish 啦，OK，咁就係 bullish 啦。5 minute 係點樣咧？5 minute，OK，5 minute 又係 bullish 啦，咁唔使講㗎啦，基本上就係 OK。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極度 bullish 啦，價格係點樣？價格一定向上發展啦，係啦。咁就係咁簡單啦。咁如果俾大家 show 俾大家睇啦 ，OK，見唔見到啊？sweep 咗equal highs 啦，之後繼續向 bullish 繼續向上發展啦。見唔見到啊？係啦，等先啊，燒最大先，5 倍啦。咁呢就係咁樣啦，見到啊 bullish 反應啦，見到一開始嘅時候掂 OK，sweep 咗呢個 low 之後點啊？直接大反應向上咯，OK，咁就係一個 bullish 我哋估啱嘅一個趨勢啦，就係咁簡單嘅啫。最尾就教一個叫 AMD model 嘅嘢啦。咁 AMD 係啲咩？AMD 就係畫出嚟先。AMD 就係機構嘅小動作啦，可以話係，或者一個勁撚撲街嘅動作啦。咁 AMD 係咩 accumulation 啦、manipulation 啦同埋 distribution 啦。OK，咁 accumulation 係咩啊？就係價格咩 accumulation 點啊？accumulation 價格係點啊？價格啲 market makers 喺呢個位置做咩啊？你估下做咩？吸籌咯，係咁 trade，係咁俾自己揸貨咯，係嘛？揸貨 OK 之後點樣啦？
用佢哋啲貨咩啊，產生一個恐慌出嚟啊，產生一個恐慌出嚟，OK，恐慌變成一個 manipulation，OK，俾啲 retail traders 覺得 OK，我哋要跌啦，因為點啊？SNR 或者係demand supply demand 嚟講點樣啊？佢哋穿晒所有 support 啦，穿晒所有demand 咯，OK，supply 因為好穿晒所有 supply 到咩？價格係向下 bearish 啦，其實唔係咯，OK，咁佢就而家 sweep 晒產生恐慌嘅時候，retail traders 就會恐慌咁賣啦，係咁賣嘅時候點樣啦？market makers 咪接手咯，之後升咯，係咁升咯，升啲咪係賺錢啊嘛，係咪先？咁呢一個叫 distribution 係啲咩？真實嘅方向啦。咁總之就係咁簡單啊。咁其實呢一個 pattern 好易揾到俾你大家睇嘅，基本上就係 OK，揾一個俾大家睇先。OK 呢度 OK accumulation 啦，manipulation 啦，distribution 啦，見唔見到？OK 再畫多次俾大家睇先。accumulation 我畫個 box 俾你睇啦。accumulation OK，manipulation OK。呢度啲咩 distribution 咯，就咁簡單，係啦。今日講嘅就係咁多，thank you。